歡迎翻嚟我哋 Kyle's Card Collection 啊！咁咧，我哋今日會開啲咩盒嘅咧？就係真係冇錯啦！呢一盒美版噴火龍嘅禮盒啊！你冇試過開英文喎？係啊 ，UPC Ultra Premium Collection 冇錯，我哋未試過開英文版嘅盒，同埋呢啲禮盒。咁最主要咧係想攞呢張卡啦。大家見到有張噴火龍嘅英文版嘅卡啦。咁啊嚟緊新嗰彈嘅 M2A 咧都有呢張，呢張就新嘅系列叫做 MA 卡。咁啊，但係我哋而家已經有呢張啦。咁佢仲有呢張花無聊嘅。咁呢一盒咧就最主要，另外就有呢一紮東西啦，咁樣係啦。咁我哋會逐一拆開同大家睇嘅。呢啲有色嘅咩？係啦，呢粒色我哋拆出嚟睇下咩。另外有件好消息同大家講啦，咁啊大家要留意到我哋嘅片尾啦，因為咧佢入邊會有張 code 卡係 for 呢個 Pokemon TCG Live 嘅，咁咧我哋會送出去俾我哋嘅觀眾朋友啦，咁啊大家記得留意最尾，我哋會話俾大家聽點樣去可以有機會抽到呢張卡啦。OK，咁我哋而家開始即刻去睇下呢盒卡入邊係啲咩咯喎。好嚟啦，哥哥，我哋哇好緊張，太靚啦呢盒卡，呢盒嘢。OK， 咁啊呢度好。3、2、1。哇！就係呢張。係啦，咁啊大家首先望一望先啦。有兩張卡喺上面啦。一個就係嗰個。有張卡喺上面啦，呢張就噴火龍嗰張同埋嗰張花無聊啦。呢張就係嗰個 code 卡，我哋呢個咧就拎嚟抽獎嘅。咁下邊嘅配件我哋就逐一同大家一齊去拆解啦。首先第一咧就係主角啦，呢張噴火龍嘅卡啦。咁我哋咧比較關心就係究竟，因為之前聽好多人講咧，就係美版嘅卡、英文版嘅卡咧都質素唔係幾好嘅。咁我哋今次拎出嚟睇下究竟係質素如何啦。OK， 哇，係嗱就咁睇咧都 OK， 不過咧都明顯見到右邊咧係大過左邊，即係佢個所謂大細邊咧都係爭啲。都唔係完美嘅呢張卡。咁所以呢個應該會係9分。係啦 ，PSA 就係啦。咁花無聊喺後邊，我哋一陣先拆出嚟睇下，好嘛？咁啊呢張卡雖然佢唔係完美啦，不過我哋都我哋值得我哋自己收藏。咁睇下我哋遲啲日文版嘅 M2A 會唔會抽到呢張卡？咁但係不過呢個都係一個少少遺憾啦。OK， 唔緊要。跟住咧呢個就係個 code 卡咧，咁我偷睇下先。哦，係啦，佢就後邊咧有個 code 嘅，就係 for 嗰個 Pokemon TCG Live，即係個手機遊戲。咁如果大家有玩，因為我哋自己冇玩，咁我哋就送俾我哋嘅觀眾。咁啊，留意片尾啊，記得 OK。咁啊，首先有啲咩咧？第一就係個 Mac 啦，個尖啦。哇！就係噴火龍 Mac 嘅 X 嘅尖。OK。好，我哋即刻將佢用墊一墊底先。好，時間關係咧，我哋已經用咗張墊擺咗喺底啦。係啦。OK，咁啊，你幫手攞啦。第一，攞呢啲先啦。呢個介紹下，呢個係個卡盒嚟嘅。咁啊，大家可以將啲卡放落去啦。呢個就係個套。係啦，呢個就係卡套。咁啊，我諗都係打 deck 用。係啦。不過都幾靚嘅，大家見到成個噴火龍嘅氣勢都幾強嘅。就係全部都差唔多，啲尖呢個圖同埋個盒都一樣。係啦，個設計應該就差唔多。跟住咧有啲咩咧？就有呢個啦。哇！呢個硬幣犀利喎，重嘅喎。好重，都大喎。係啊，不過呢個應該就唔可以攞嚟比賽嘅。係呢個應該係留念嘅。係啊，但係呢個係留念啊，因為我哋有啲。嗰啲硬幣咧，即係之前有啲咧，係攞一個嚟，係啦，譬如呢啲就係細細同埋膠好輕嘅，咁但係呢個咧係咯，就係好重閃靈靈。即係嗰啲咩？哇，好中意呢個，呢個可以值得收藏。好靚。OK， 好，擺埋邊先。好，跟住咧就係比賽用嘅色啦。咁啊，大家見到唔係色嗰啲點數傷害，呢個都可以留翻你自己用嘅。最後就係琴日
18包嘅卡啊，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會開晒嘅卡。咁佢有啲咩咧？同大家睇下咯。呢個 Mega Evolution 咧就有4包 ，Journey Together 4包，跟住呢個又係 Mega Evolution 噴火龍啊，呢個係咪噴火龍？係啊，噴火龍嗰個蛋就係都係4包啦。跟住 Destined Rivals 就有4包，呢個係咪火箭兵團嗰個？好似係。咁啊，最後有2張 Surging Sparks， 呢個就係嗰個比卡超個超電特惠啊！咁啊，我哋今日咧會直接開晒佢呢10包花卡，好刺激，因為我哋未試過開英文版，好似冇啊，都有開過下散卡嘅。咁咧就聽講咧，英文版嘅卡就好難中啲好嘅卡嘅，咁啊，所以我都唔肯定我哋呢10包花會唔會有啲咩好嘢。不過係啦，希望有啦。咁仲有我哋主角陪我啦。OK， 事不宜遲喎，直接開始第一包。Let's go。應該會喺睇先，後邊有冇？冇。後邊有冇？誒，呢張係咪應該係 EX？EX 嚟。係兩個色好似 EX。好 ，Mega 盧卡里奧。好，咁啊唔錯，第一張 EX 啦 ，OK， 講 OK， 第2包 Mega Evolution。嗰張第2張。開咗2張嘅前下張。好，都係冇嘢嘅。OK， 第3包。應該唔同嘅。誒，有嘢。2粒星，咦？呢個似係，但係呢個相似係 SR 喎。填咗色喎，係咯，似係 SR。係咯，嗱，我哋未開過，咁咧大家可以睇下咧呢個。因為白色嘅，呢個黑色啊嘛，呢個白色。OK， 開啦，好嘛？3、2、1。哇 ！Mega 奇異花嘅 SR 啊！哇！呢個應係咯。哇！呢張都好靚喎，都唔錯。我諗得SAR 就係3粒星星。佢應該寫 SR。咁啊，睇側邊兩邊都平均嘅。哇！呢張卡唔錯啊。呢個哦，有入圖嘅。最後一包嘅 Mega Evolution。佢呢個似 OK。哎呀，開張 AR 出嚟先。AR 係咩？呢張唔記得咗咩忍者啊？鐵帽唔記得咗叫咩名？金色嘅星星。但係一張 AR。哇 OK 喎，係嘛？今次嘅配率唔錯喎，出咗張 AR。Journey Together 啦，好嘛？好。OK， 繼續。因為我見人哋玩嗰個咩 Set2A 咧，佢係冇新嘅 Pokemon，只係舊 Pokemon 有新嘅。係啊，全部都冇新嘅。可能要下一隻新嘅 game 先有。好，應該呢張中啦。哦，第一粒先。好，咁啊，第2包 Journey Together。下張。冇。都係冇嘅。Journey Together 咧，嗰陣時最好嘅卡應該就係莉莉艾的皮皮啦。我哋抽到第佢有一個白色點，我到而家仲係唔明白。係啊。OK， 第3包。誒，有張都有奇樹的大殿海燕啊！好似啲漫畫。係啊，呢張我哋都有，都係張都有嘅。哦，唔該嗰個。呢個都係大細邊，大邊度？呢邊右邊大邊。OK， 最後一包 And Journey Together。Journey Together 嘅嗰張好啲卡片。誒，兩粒星，真係個似係 EX 啊。咁咪白色就係先至係 S 啊。哦 ，OK， 皮皮，莉莉艾的皮皮。OK。但係唔係佢呢個唔係大個，唔係哦。開完 Journey Together，咁啊開呢個啦 ，Surging Spark 比卡超呢個超電特惠。
即係 A 呢個浩大瓊係咪？呢個浩大瓊 AR，我唔記得咗佢大個樣。呢個係細，呢個係大個，呢個係進化咗。我記得。係。OK，第一張開咗張 AR 出嚟。OK，唔錯唔錯。第二包 Surging Sparks。其實呢啲係算唔算做散包嘅？因為其實佢係一包包都算嘅。只不過佢全部散。係。如果我哋散包出咗咧，SR。係啊。OK，第二包。咦？又係係咪又係 AR？嘟嘟蛋蛋。OK，又係一張 AR，雖然呢張卡就都幾核突嘅。我唔去嗰邊咧。我哋先唔好理張卡嗰邊，我哋先去個設計都好似麻麻地。係啊。又有點解裂開咗？好多做緊運動嘅籃球啦、滑板啦。都冇腳點樣着？係幾搞笑呢張卡。好蛋蛋，好 OK，兩包 Surging Sparks 超電特惠開咗兩張 AR 出嚟，都係幾好啊，幾 funny 嘅呢個。好，咁我哋開呢個 Destiny Rifles。OK。貓。跟開去，未到開張。好，冇嘅第一包。唔知咩？哦，都係冇嘅。好，第三包。其實我哋會唔會有未？冇下張。都係冇。好，最後一包嘅 Destined Rifles， 希望有。佢多數都係珠子，除咗 Mega 嗰啲就係實體。好啦，希望有好嘢。下張冇。冇嘅，好呢四呢個系列反而一張卡都冇。最後啦，我哋就嚟到噴火龍呢一彈嚟啦，睇下會唔會中到噴火龍 SAR 或者噴火龍 MUR。今次真係好緊張，冇試過。第一張 AR 雙尾怪獸AR， 好開始啦，有張 AR。好，第二包啦。好，第二包係冇嘅，第三包。誒，兩粒星係咩啊？白色兩粒星。咁即係SR。又係 SR。睇呢個細，你覺得係咩？我哋哇，有啲緊張。我聽有水。哦，火會唔會噴火龍咧？唔係火咩？我見到係火㗎。草啊身。啊草啊，係我以為噴火龍。好啦，草係。有機會有。唔記得咗，應該唔係。好啦，開啦，預備1、2、1。哦，克拉克羅斯 ，OK，good。都好嘅，個設計。我仲以為火添。個設計好。好，又係一張 SR。嚟到今日最後一包卡啦，就係留翻呢個噴火龍嘅封面喺度，嚟你啦。MUR。哦，睇下我哋最後一包卡有冇 Last Pack Magic。哦，冇啦。OK， 我哋總結一下咧，我哋開咗18包卡嘅成績啦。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先啦，開咗2張 SR 奇異花 SR 同埋克拉克羅斯 SR， 5張 AR 卡，再加2張嘅 EX， 咁成績都幾好喎，係嘛？5、6、7，即係平均每2包卡就有1包係有嘢中嘅。咁當然今日主角就係呢2張啦。係啦，花舞鳥呢張嘅promo 卡啦，應該都係咁
花木呢個設計咧都好多人好中意，咁啊有啲反光，唔好意思。咁啊不過都係有少少大細邊，左邊大啲今次，同埋都係我哋呢張主角啦，噴火龍呢張好似有啲漫畫嘅感覺嘅卡，咁啊但係都係好遺憾地有少少大細邊。咁不過都唔緊要，因為我哋都係自己收藏嘅攞嚟。今次都滿載而歸啊！呢盒開呢盒噴火龍，第一次開英文版嘅禮盒。好啦，我哋今次最後咧會送出我哋呢個trading card game 嘅 code card 啦。咁啊，因為我哋都唔玩嘅，咁佢後邊有個 code 嘅。咁咧點攞咧？首先第一咧大家 follow 我哋YouTube 啦。咁另外咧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咁啊，我哋會擺個 Instagram 喺呢度啦。咁啊 follow 我 Instagram 之後咧，喺我哋 Instagram 叫做DM 翻俾我啦。DM 我哋喺個 DM 嘅 message 咧寫翻我哋 YouTube 嘅 channel 名係咩，咁就 OK 啦。咁咧我哋就會揀出第五位啦。第五位留言俾我DM 俾我哋嘅朋友咧，咁我就會送呢張 code card 個 code 俾佢嘅，係啦。咁啊都希望大家記得follow 我哋啦。咁啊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條片去到呢度，好啦。咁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